Hello， 大家好。拍咗咁耐片，我都未自我介紹過啦。咁我叫阿豪啦，咁英文名叫 Eddie。咁就拍呢段片嘅目的係最主要想回顧一下2025年啦，我做過啲乜嘢啦，同埋展望一下2026年嘅。其實我一開始呢，就係冇 script 咁樣去講呢一個內容嘅，但係我諗起真係覺得唔得，我真係要打段 script，所以我都係有段 script 仔要睇嘅，係啦。咁就以防我有啲嘢唔記得。咁啊，講一講啦。2025年係我開始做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時間啦。其實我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目的就係想令到入樽嘅文化、跳嘅文化同埋運動表演嘅文化越嚟越好啦。二來就係我都想分享一下我自己嘅生活啦，同埋可能跟住星哥佢哋去唔同嘅世界各地參加唔同嘅入樽比賽嘅一啲 vlog， 我都想俾大家睇啦。即使冇人睇，我都留翻俾自己做一個留念啦。咁第時望翻都起碼知道我去過呢個城市，同阿星哥去出席過呢個活動，咁樣當係一個回憶咯。同埋2025年啦，完成咗我夢寐以求嘅一個Dunk event啦，係啦。因為其實我覺得香港係真係比較少人搞一啲關於入樽啊跳嘅一啲 event 嘅。我叫做籌備咗都有一段時間啦，跟住真係終於舉辦到真係人生第一次嘅Dunk event啦，仲要都唔錯嘅。咁呢個係我覺得好開心嘅一樣嘢嚟嘅。仲有舉辦過 vertical test 嘅 challenge 啦，一個挑戰啦，就係一個獎金挑戰啦。咁就跳到40 inch 嘅人就可以攞到200蚊嘅港幣嘅。咁人生第一次去 NBA 啦，係啦。咁見到 Shaquille O'Neal 啦，同佢影到相啦，仲可以拍到 D-Brook 隻手，係啦，呢個真係發夢都諗唔到嘅嘢，估唔到發生咗喺我身上。係啦，開始慢慢去 create 一個Dunk嘅 community 啦，或者開始慢慢去擴散Dunk嘅 community 啦，藉住呢個 channel， 同埋係啦，人生第一次拍 vlog 等等之類嘅嘢啦。咁雖然啦，而家呢個 channel 仲係冇乜人睇啦，不過我會盡量努力，我會盡量加油嘅。喺呢度講下我點解會開始拍 YouTube 啦。咁就話說，因為我真係有一晚突然之間覺得，哇，時間過得好快。咁一年又過啦，跟住我就喺度諗，其實有啲乜嘢我係真係想做，而有冇去做嘅呢？有啲乜嘢我真係會驚我唔做，我會後悔嘅呢？咁嗰一晚我諗咗好多嘢。咁之後就有一股衝動，覺得我真係要開始拍 YouTube 去宣揚真係入樽嘅嘢。That's why 我會開始開呢個 YouTube channel。同埋二來見，其實我自己都係由細到大睇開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啦，亦都係睇開 YouTube 啦。咁其實都有諗過成為一個 YouTuber 嘅，只不過一直都唔敢拋頭露面啫。但係我覺得係啦，人生真係淨係生活得過呢一次，咁點解唔放上一搏，唔去把握呢個機會去做呢件事呢？咁所以我就踏出呢一步，去開咗我第一個 YouTube channel， 去宣揚入樽呢個文化，去搞一啲入樽或者跳嘅活動等等之類嘅嘢，去分享我嘅生活。咁呢個就係點解我會開始拍 YouTube 啦，同埋今年做咁多改變嘅原因咯。同埋二來係我希望呢個 channel 可以慢慢影響到人去追佢哋嘅夢想，即係可能見到我哋經過訓練去達成到好多人都可能夢寐以求，或者喺籃球界都夢寐以求嘅入樽夢想，係可以經過努力一步一步完成嘅時候，我都希望鏡頭前面嘅觀眾或者鏡頭前面嘅你，因為見到我哋做得到，而去令到你覺得你都可以追到你嘅夢想。呢個亦都係我做 YouTube 嘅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嗰句，人淨係活得過呢一次嘅啫，時間有限，有啲乜嘢想做，有啲咩目標，有啲咩夢想嘅，你兼顧到嘅你就去做啦。係啦，咁呢個係我想拍 YouTube 嘅原因啦。其實可能仲有好多嘢，不過可能諗唔到嘅。係啦，2025年或者我嘅夢想或者我目標已經講到咁多啦，咁不如講下2026年我想做啲乜嘢啦。咁2026年我希望我嘅 YouTube channel 可以去到1000個訂閱啦，係啦，咁view 數都可以慢慢上到去啦。第二樣嘢就係我都希望2026年可以拍更加多一啲訓練嘅片啦，分享我對跳、我對運動表現、我對入樽嘅一啲訓練嘅睇法啦，或者一啲訓練嘅 theory 啦。都希望可以拍呢啲 training 片，係同唔同嘅玩運動表現或者唔同嘅運動員去合作，去拍一啲訓練嘅片啦，
有少少似 KOF Gym 咁樣，同一啲嘉賓合作爬實況操咁樣咯。只不過佢哋係比較健美式嘅，咁我係比較運動表現嗰一方面多啲嘅。我亦都會拍一啲嘅題材係接觸唔同嘅運動啦，咁譬如話係去玩 CrossFit 啦，因為我而家就喺間 CrossFit Gym 度做緊嘅，或者可能去體驗一下打排球係點樣啦，因為排球同跳係好息息相關嘅，只不過我冇特登去打排球或者之前細個去練過排球，咁所以都可能會想拍一啲關於練排球嘅題材啦，又或者係去試一啲唔同田徑嘅運動啦，可能跳遠、跳高呢啲我未玩過嘅。因為嗰陣時中學我都係一個推鉛球嘅選手啫，咁呢啲片我都希望喺2026年可以拍到啦。仲有一啲街頭嘅訪問片啦，可能問關於籃球啊、跳啊、入樽嘅一啲街訪片啦，即係總之個範圍都應該係關於運動嘅嘢㗎啦。跟住會想做一啲 podcast 啦，訪問一啲運動員啦。咁啊，我都亦都希望請到可能香港跳高運動員 Michael 佢可以上嚟我呢個節目啊，或者係陳登星啊、T-Prack 佢哋啦，咁啊 Jordan Kilgallen 希望啊，係啦。今年可能未必得，但係我展望下睇下幾年後有冇機會啦。繼續啦 ，keep 住會拍一啲可能生活嘅 vlog 啦。咁啊入樽片一定會 keep 住繼續去 upload 啊，去 keep 住繼續影嘅。呢個我諗係 YouTube 嘅2026年嘅展望，大概係咁樣啦。咁啊至於活動方面啦，咁我都希望2026年我都可以繼續搞我嘅登記 event 啦。咁啊希望比上一年個更加盛大啦，可以請到更加多嘉賓啦。同埋我都想繼續搞呢個 Vertical Test 嘅 challenge 嘅，因為我都想發掘或者揾到更加多香港嘅彈工人，所以如果你哋覺得你哋係彈工人，或者你哋身邊有啲 friend 係彈工人嘅，記得留言話俾我聽，或者 send 過嚟我 AE Dunks 個 IG 俾我睇。咁我都希望我去揾嗰個人，然後影俾大家睇。咁第四樣嘢啦，就係我希望可以帶住我嘅入樽嘅隊友，可以喺香港有啲活動可以接，然後去 show off 佢哋嘅入樽。與此同時，都希望佢哋喺呢啲活動入面可以帶到少少收入啦。即係唔係話多，但係都希望佢哋可以憑藉住佢哋嘅興趣、佢哋嘅技能去賺到少少嘅錢咯。呢個亦都係我想做到嘅嘢。我段 script 就大致上係寫到咁啦，咁就講下一啲我唔係 script 入面打嘅嘢啦，就係我啱先諗到嘅嘢啦。咁啊，啱先係講到2026年嘅展望啦，亦都講咗我點解會開始拍 YouTube 啦。咁啊，我講下其實我係想將我呢一個藍圖發展成點樣啦。拍 YouTube 我都希望可以宣傳到我嘅入樽嘅團隊啦，與此同時俾更加多人望到入樽文化。其實我嘅目標唔係淨係香港嘅，而係喺全亞洲。但係我係想首先係俾本土發展咗先，因為其實我見其實已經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或者好多唔同嘅 Dunker 佢哋已經去做緊呢件事，包括係外國嘅 Team Flight Brothers 啦、Dunk Elite 啦、Dunkademics 啦。咁可能大陸嘅有 MIC 啦，雖然佢哋已經解散咗，但係佢影響到我好深。咁啊 DK 入樽團隊啦、Air China 啦等等之類唔同嘅呢啲入樽嘅 team 或者 promote 入樽嘅呢啲渠道，都感染咗去做呢件事。係啦，一步一步嚟啦。我都希望我可以令到個 Dunk community 越嚟越好啦。咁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哋 AE Dunk Channel 啦。記得有啲咩香港跳得好高嘅人，記得 send 俾我，係啦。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咁啊，亦都分享呢段片出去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咁啊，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啦，就係 AE Dunks，係咁多啦，拜。